打過翻尋味，唔係食過翻尋味。覺得舒服喎，覺得舒服咯噃。比之前舒服咗好多啊！咁樣行，而家好似冇嘢咁咯。好輕鬆。係啊，好似冇嘢咁。咁啊好啊！嗰種係你遇到嘅貴人嘅，我又唔知我有呢樣嘢㗎啊！你就同我打下招呼啫嘛，講開我。因為嗰架車就放唔到車，問你我哋等你。係咯，係啊。而家你行到好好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得到啦嗱，而家咁識起碼嗰個輕鬆啲啊！佢提得起隻腳。之前唔得㗎，直情。要拖住咯，直咯。拖住咁樣行。係咯，拖住行咯。而家做咗治療就行得好順好自然。佢而家就嗰隻腳可以提得起啊！做一次就搞掂啦 ，OK 啦。搞掂就係啲就好啲咯。如果搞掂師傅係神師嚟啦。咁啊，師傅冇生意做咯。一次搞掂冇生意。係啊。邊度都唔揀過一次。係啊，先可以提得起到。得閒再過嚟保養下，繼續咁樣。我跟你過嚟。